天水圍啊，出邊個魚塘啊，同尖鼻咀之間魚塘啦。咁踩得好耐冇嚟呢度踩單車啦。以前呢個咩喺藍色嗰啲花開放時睇過啦。踩下呢部新單車。新車咧就唔同嘅 terrain 都踩下啦。上個早幾日就維修咗啊，嗰條胎咧揩到嗰隻車架，影響到速度絕住啦。今日整咗好似咧就暢順一啲咯。OK。呢個尖鼻咀啦，呢個後海灣呢度啦，望到對面，而家水退啦，一望千里對面就好多高樓大廈，就深圳啦。香港呢邊係漁村，對面就深圳啊。40年前都調翻轉啊，對面有荒蕪，燈都冇得盞，呢度有人煙啦嚇。50年河東，50年河西啦嚇，呢度啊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喺尖鼻咀嗰度啊，坐行白機上去，對面就係深圳啊，呢個後海灣啊，有風吹啊，上去50米落嚟啦，直上直落，大風，好強風啊！哦，犀利，直上直落，搞掂，打個 shot， 搞掂啦，真係而家真係向前啦佢。